各位小朋友，歡迎嚟到我哋嘅繪本世界。今日我哋一齊睇下小猴子皮皮嘅故事啦。皮皮係一隻好活潑嘅小猴子，佢最鍾意同好朋友小熊布布一齊玩。有一日，皮皮喺布布屋企玩嗰陣，唔小心打爛咗布布最鍾意嘅花瓶啊！皮皮好驚會俾人鬧。於是佢將對唔住呢3個字吞咗落肚度，一句都唔敢講。點知吞咗落肚嘅對唔住越變越大，皮皮個肚脹到好似個大氣球咁，個肚脹到皮皮唞唔到氣，連最鍾意食嘅香蕉都食唔落啦。皮皮知道唔可以再咁落去，佢決定鼓起勇氣去搵布布講清楚。皮皮行到布布面前，大聲講：對唔住呀，我打爛咗你個花瓶。講完之後，皮皮個肚即刻縮返細，布布亦都笑住原諒咗佢。原來認錯係需要勇氣嘅，只要肯講出嚟，心裏面就會覺得好輕鬆啦。